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Kenny。好啦，咁咧，接住落嚟啦，繼續咧就係今日係邪龍啦，係咪？接住落嚟復刻嘅神級，所以咧小弟咧決定又再帶呢一隊軍師隊入嚟測試下啦，係咪？咁咧今次呢個配對咧同琴日嗰隊有啲唔同嘅，咁今次呢一隊咧就唔同在就係以呢一個爆發為主啊，加攻加爆，你見到啦，兩隻加攻加爆嘅喺度啊，光師加海格力斯啦，係咪？咁咧仲有今次咧咁啊擺入咗王子啦，咁點解唔擺另外嗰隻之前擺嗰隻叫乜鬼啊？唔擺翻嗰個叫咩？我一時唔知白線神咧，咁點解唔擺翻白線神咧？因為我覺得個箭頭上面咧唔係咁好配合啊！如果帶海格力斯嘅話，咁所以咧我就喺度咧帶咗呢一組入嚟啦。好，咁咧隊伍嘅構成咧就主要係咁啦。咁我哋呢一組咧玩純爆發型嘅，咁點解會帶今次咧就帶咗全光速？因為我都見有啲人問啦，究竟會唔會係一定要光或者暗同時攻擊咧？其實係唔需要嘅。喺度話翻個信息俾大家聽咧，係光或者暗是但就得噶啦。咁咧主要咧就係軍師就係 buff 呢兩種屬性，光或者暗。咁咧就可以 buff 呢個 1.8 倍血量啦。13 combo 4.5倍攻同每回合回復係咪3%？我唔好記得3%定5% 嘅血量啦。咁所以咧喺度咧就配上咗呢個全光啦。咁點解全光去打邪龍咧？咁因為其實咧邪龍咧就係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啦。咁咧其實邪龍咧就係差唔多會有2個回合嘅暗屬係啦。咁雖然佢會轉屬啦，咁不停轉呢個水火木屬啦，咁或者係暗屬啦。咁但係咧暗屬嘅話咧係大部分時間咧都會係連續出嘅，咁即係話咧期間咧會係連續2次暗屬嘅機會，咁所以就好適合咧帶一個光隊入嚟爆啦。好，咁呢度咧就開頭咧主要咧第一關都係儲技能為主咧。其實我頭3關都打得比較慢啲儲嘅，因為我打得比較小心。其實我發覺唔需要，其實可以打得好快。咁呢度咧我又覺得自己行錯咗啦，應唔應該咁樣行？應該係，不過算啦，唔緊要啦，留翻王子嘅技能啦，可以喺第3層用。咁緊記啦，因為王子雖然咧，喺呢一度裏邊咧，咁王子嗰個技能咧，只係即係因為我本身我隻真係唔係滿技啦，咁抽到一隻啦，咁只係 CD1 啦，咁但係其實咧，總括嚟講，我覺得算係 OK 啦。如果你話8回合內咁打，因為始終軍師個配攻唔高，你見到嚟爆埋佢咧，基本上都爆唔死。係啦，咁要係達到13 combo 先至爆手，咁其實咧都唔係唔可以嘅。如果你7星越多嘅話咧，機率性嘅增加 combo 數啦，好似呢度都冇嘅，機率性增加 combo 嘅傷害咧，其實係可以觸發到嘅。咁即係譬如我哋4隻為12啦，係咪為啲小將12 combo 啦？咁但係如果咧有冇人你見到啦？呢度啦就係啦，見到啱啱加2啦，上咗14嘅 combo 啦，咁亦都可以發動到 4.5 倍，係咪4.5倍啊？係啦，4.5倍嘅傷害嘅。咁呢個咧都算係可以發動嘅條件。咁當然啦，係機率性啦，係咪？咁呢度咧你就可以揣摩下，即係可能組到成多啲7星咧，配合翻軍師咧，咁未免唔係唔可以，都係可以。你見到啦，有1倍力嘅呢度。OK， 好，咁嚟到呢一度啦，咁呢一組嚟到呢個位置咧，我覺得我應該有啲行錯咗，不過都冇乜所謂啦。咁咧，其實咧最主要咧，我係喺度咧想用呢個王子嘅炮嚟清嘅。咁咧呢度咧，我選擇咗咧清2隻啦。咁其實清3隻都 OK。咁但係咧，我呢度就清咗2隻，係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咁啊打得耐啲啫，慢慢儲翻啲技能嘅。OK。咁其實我最主要係希望可以即係都要儲技，因為用完之後，因為下一版咧就係火轉成龍啊嘛。咁2萬嘅血量。超高迴避，咁基本上就一定靠炮去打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喺度咧，王子咧一定要儲翻王子，因為王子要8回合啊嘛。OK， 咁呢度咧，咁基本上咧前面我覺得啦都唔係話即係難打，因為始終呢啲神級嗰個卒唔係勁啦，唔同得
即7星神級嗰啲嘅卒啦，我覺得咁呢啲卒其實冇乜放技能齋打，就算佢普攻再高啲嘅都其實你唔係俾人合擊得好緊要嘅，咁其實冇問題。咁咧基本上咧，我哋都可以咧慢慢打死佢，因為其實唔需要話配甩頭都 OK 嘅，我覺得。咁加上咧，你可以用下啲輔助技能啦，加下爆擊啊咁樣啊，呢啲啊諸如此類嘅嘢啊咁樣。好，咁呢度啦，我同佢周旋啦，玩下啦。其實我覺得。因為決定應該係錯咗嘅，應該呢一組咧係炸死3隻，用王子炸死3隻，你先留翻一隻慢慢儲技，應該留翻一隻都慢慢儲到8回合，因為我又驚咧太大力啊，有時即係可能咧，你知啦，呢啲盲頭烏蠅嚟嘅嘛，衝埋嚟噶嘛，咁有機會咧衝埋嚟之際咧，佢係咁求死咁，我都幫佢唔到。好，咁咧回下血啦，咁其實同埋咧大王子有個好處啦，就係其實佢有心 up 啦，咁配合埋軍師嘅話咧，就基本上係心 up 加全體化啦，咁你配血咗之後嘅話咧，咁其實都唔少噶，回得都回到幾千噶。如果即有心，即你因為你心 up 嘅情況啦，咁其實個出現嘅心嘅機會都高啦，咁加上全體化咧嚟講咧，咁回到血量你其實 keep 到我都 keep 到可以滿血去每一版嘅。係啦，咁入到嚟啦，呢一個火轉呢一層啦，咁基本上咧，其實我哋都基本上冇乜難度啦，打咗呢啲殘血炮嚟。咁王子有樣特點啦，王子嘅殘血炮咧就唔需要跟下呢個 type 嘅，咁佢係全類型都食得到嘅，咁呢個就係王子嘅優勢。所以咧，其實我都講啦，滿嘅王子咧係十分之 OP， 十分之勁。好，咁入到嚟呢一度啦，你見到啦，嗱，嚟到邪龍呢一層啦，咁去到 boss 關嘅時候啦，咁你見到咧有樣特點，其實呢一次咧我冇帶減攻嘅，咁點解咧？因為其實我覺得應該唔需要帶都可以，咁我覺得硬爆應該係可以爆得到嘅，所以咧我喺度選用咗咧，我就決定唔爆，即係唔帶減攻嚟減，同埋我配血咗 1.8 倍之後咧，應該都可以捱得到嘅。好，咁你見到啦，嗱，有啲運氣啦，一入到嚟啦，好快就轉咗暗熟啦。咁你見到呢度我仲封緊技嘅，其實如果佢遲多一回合咧，佢仲慘。如果佢遲多一回合咧，佢仲死得可憐。咁好啦，你見到同時間咧，佢都高發動埋回避20回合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咧，其實唔需要擔心，因為我哋呢組個賠率好高。咁雖然咧只係用緊光師加倍咧，加2倍咧，因為其實我真係抽唔到伏羲啦，所以咧光師2倍嘅話，你見到咧黑屬爆爆去啊！哇，你見到幾犀利？咁樣已經打咗一半嘅血量啦。咁基本上咧，其實頭先已經係打出咗40萬嘅傷害，應該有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啦，你見到啦，佢轉咗唔係暗熟啦，咁水熟咧，我哋打18 combo 咧，亦都打咗佢唔少嘅。咁餘下咧，我哋仲係加工緊嘅，所以你見到我呢一組咧，其實真係以爆發為主，加工加爆埋去。你見到其實好犀利，打出嚟嘅數字，其實呢隻邪龍咧基本上係冇喐過，活生生咧咁樣俾我哋爆足3回合咧，監生爆死咗。咁呢一度咧就係小弟一組嘅分享啦，一組嘅測試啦，希望即係俾我參考大家啦。咁我哋下段影片再見啦，今日時間係咁多，拜拜。